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會食齋，所以會分享全素版絲瓜味噌湯，一道快靚正，淨係需要半個鐘頭就可以完成嘅湯。我會切幾片嘅薑片落去爆香佢。本身素食係比較寒涼，所以加幾片嘅薑片去 balance 翻佢。等到啲薑片炒到微微嘅金黃色，我仲會落幾條鹹菜脯落去，增加佢嘅風味嘅。用咗半條紅蘿蔔，然後將佢切成粒。我淨係用咗半包白玉菇，切走佢嘅底部。我覺得用任何嘅菇類都同味噌好夾嘅，用邊種隨大家喜歡啦。我揀絲瓜嘅時候，我會揀比較實淨，同埋個皮會比較深綠色嘅。軟身還是變黑嘅絲瓜就唔新鮮啦。唔使批晒全部嘅皮㗎，因為絲瓜皮中含有十分豐富嘅纖維素、維生素同埋礦物質，一齊食落去都好有益。跟住就切成一串後，放埋入個煲一齊炒。淨係需要炒2-3分鐘，炒到啲材料半熟，有啲香氣散發出嚟就已經足夠。一包現成昆布粉末嘅話，就用500 ml 嘅水去溝。呢個現成昆布粉末係好容易喺日本超市嗰度買得到，如果冇嘅話，用清水都冇問題。我需要1000毫升昆布水，所以呢度我用咗2杯嘅。加完水之後就冚蓋，用中火滾佢20到30分鐘。喺湯好之前，我會挖出1大湯匙味噌 paste。味噌 paste 都有好多種，不過喺市場最普遍嘅就有3種顏色嘅味噌，佢分別有白色、黃色同埋紅色。落味噌之前記得要先熄咗嗰個火。因為如果煮緊嘅話，佢會破壞咗佢嘅 probiotic。呢個3種唔同顏色嘅味噌，除咗佢嘅黃豆嘅比例同埋發酵嘅時間唔同之外，其實最重要就係佢嘅味道都唔同噶。白色嘅味噌就屬於比較偏甜，而紅色就偏鹹，黃色嘅話就屬於兩者嘅中間。所以我今日就用黃色嘅味噌啦。跟住我哋輕輕將所有嘅味噌 paste 攪勻佢，呢道湯就搞掂啦。哇，真係好香啊！試下個味先，如果唔夠嘅話，仲可以補翻。好鮮甜，對我嚟講已經夠味啦。呢道湯容易簡單，營養又豐富，希望你哋中意我今日嘅分享。如果中意我呢條片，俾個 like 我哋，subscribe 我哋 channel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